Terry 個 studio 嘅，係啦，即係我哋好多個人監製啦。係啊，佢係踢住拖鞋入嚟 studio，跟住就喺度整啊，即係你其實講少咗啦，嗰日咧嗰套正統嘅服裝咧係拖鞋、短褲、T 恤勁 OK 咯，跟住戴頂帽。哦係，咁我嗰陣就好頹。哦 OK， 林峯就hello，係啊，跟住嗰陣時林峯就有啲酒露營必須走啊嘛，因為係啊。係啊，嗰次就應該第一次。係因為我錄嗰陣時候好似錄緊啲快歌嚟，係啊，咁所以我必須走嘅。知道。係，跟住係我第一次見，其實我哋都好匆忙嘅，因為我差唔多走嗰陣時，因為佢係我之後個 section 咯。係。咁但係我哋其實一路我同個 MC 係冇乜，我哋都冇乜太多交接，冇乜機會。我哋試過一次 function 咧就係前後腳。前後腳，我啱啱到你啱啱。係啦，我哋永遠都係前後腳嘅，唔知點解。咁就嗰一次我就提議，我有個提議嘅，我哋就一齊揾張凳，係，就一齊揼佢，因為我細個揼凳都叻嘅。係。你想玩即係我哋城寨四少揼嗰張凳？就唔係今日，唔係今日。你係咪？因為以前咧，即係我都敢自稱係華納嘅舞王嚟嘅。咁但係就你加入咗之後就喂，我哋揾一次一齊跳手唱跳歌。導演，我哋拍過啊！導演話，我係你自己講嘛。你唔係，我就唔使坐嘅，你自己試下，我可以示範一次俾你睇嘅。唔係，我見到你有啲動作咧，係專登轉張凳啊，跟住你坐咗上。我都有呢下嘅，我都有呢下嘅。其實唔係，我壓得係呢個，跟住其實有個再難啲嘅，就咁樣嘅，不過唔好啦，呢個好易受傷嘅。唔係啊，我細個都成日壓㗎，所以成日俾老師鬧。你嗰啲唔係你嗰隻凳係啊。啲人等啊！我嗰個真係抬出凳上嚟啊！喂，導演啲人真係好想睇嗰人啊！我覺得係你自己想睇㗎。但係我覺得你可以教我，因為我哋現場都冇乜反應啊，因為。喂，你真係你自己講。唔係嗱，可以嘅。咁啊，林峯老師可唔可以教我一式半招？可以。我要可以一下就殺死晒你哋。呢個角度會係幾好簡單。但係其實呢隻手咧，你咁樣彎住，咁樣可以食到力嘅。咁係
就冇計啦，我自己買雙手，唔係雙手，買咩手就插喺呢度。係。幫我攞住先，我可以，我幫你攞住。係 OK。跟住就好似入電郵電式咁樣。掂啊！我覺得我哋應該整首長調歌。有啲攰。OK 嘅，其實你得嘅，得唔得？係咪？我翻去抄以後會講。喂，就決定啦。我翻去抄就我哋下一次如果合作一首歌，應該長調。即係叫得。好唔好？係啦，要得。Thank you. Anyway, thank you MC. 好，我交落嚟。好。係啦，咁啊，大家好，我係 MC Jeffrey。對上一次嘅4電台咧，就應該係我印象中就應該係我自己嘅演唱會啦。當時咧個 set up 都係中間嗰一個大嘅舞台，但係當時我好緊張，仍然係啱啱初出茅廬嘅小 MC。咁啊，對所有嘢都點拿捏咧，將節奏好驚。咁啊，今日帶一首歌上嚟，我覺得都幾形容到當時嘅心情。咁啊，送俾大家嘅一首係我最近嘅新歌，叫做《其實都幾無聊嘅一個詞。Hello， 你哋好嗎？懷疑出心愛已腐壞。
呢首係希望下次我喺呢度冇呢種感覺。